長周圍走啊，咁今日咧會帶大家咧去老街食好嘢嘅，咁一齊睇下咧點樣去老街啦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搭車去到少年宮站啦，然後轉3號線咧就可以去到老街站噶啦。我哋咧喺少年宮站搭5個站咧就會去到老街站嘅。我哋咧由福田口岸站搭過嚟咧就需要2個8號半嘅，咁我哋咧去到咧就出 F 出口。咁一出 F 出口咧就見到有一間喜井燒肉嘅，咁佢89蚊就任食嘅，咁睇下有啲咩嘢食啦。咁我哋咧今次食咧就叫做漢界嘅，咁咧佢就係食呢個韓式炭燒燒肉啦，同埋活鰻嘅，咁一齊睇下有啲咩嘢食啦。我哋個餐，咁首先咧就有啲配菜啦，咁咧第一個食嘅咧就會係五花肉嘅，咁咧同埋蛋啦，同埋呢一個嘅芝士粟米。佢咧每一道菜咧都有專人咧燒俾你食嘅，咁譬如呢個五花腩啦，同埋呢一個嘅蘑菇咁啦，都係有專人燒俾你食嘅。咁另外咧仲上咗個飯團仔添。咁之後咧第2樣咧就會係呢一個嘅牛扒啦，咁都係咧有專人燒俾你食嘅。最後一樣咧就係呢一個嘅活鰻魚啦，咁咧佢就有19嘅，咁咧佢每一次燒完之後咧都會換一個嘅鋼碟咧俾你哋嘅，咁所以咧就確保到咧每一次燒嘅時候咧個鋼盤咧都係咧乾淨嘅。呢個鰻魚燒完之後咧，就可以配佢個汁啦，同埋配呢個紫菜食嘅，咁食落咧都幾好味，好彈牙嘅。食完漢界之後咧，我哋最後尾咧就去咗食呢一檔嘅章魚小丸子啦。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咁記得 CLSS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